新年開始，咁人人咧多數話恭祝你新年發財啊！咁點樣發財啊？發財咧，其實錢財咧不外乎身外物，但係我哋要攞咩法啊？你要佛法啦，咩佛法啊？又話要自己學下清淨，點樣能夠自己清淨啊？咁唔受外界咁多物質引誘，自己簡單啲過生活，食得健康簡單，但係唔好求咁多飽腹或者口欲之過啊，食得多未必好啊！寧願少食多餐，咁身體咧又要去做適當嘅運動，咁心境咧平和咧，你唔好以為其他咁多事務可少得少，求其自在，點樣能夠使到自己自在咧？一方面我哋咧對事物咧唔好太過執着，點樣覺得係執着咧？因為好世間嘅事咧，好多係唔係實在嘅。既然知唔係實在咧，我哋點解要自己咁固執咧？咁如果自己個心境平和啲啦，自然身體咪好啦。至於發財方面，你用得簡單啲啊，慳啲啊，咁你咪發到財咯。如果你話一定成日要發財啊，你身體唔好啊，健康唔好啊，發財嗰啲有咩意思咧？咁我哋最終做人就係要將自己嘅心唔好喺外界度藏咁多事物，唔好理會咁多唔係自己所做唔到嘅嗰啲事咧，唔好擺咁多喺心度。咁首不先你話有時人與人之間有啲摩擦啦，咁講過就算，唔好咁計較，唔好放咁多喺自己嘅心度。你如果個心咧太擺得嘢多咧，想得嘢多咧，係唔自在。咁唔自在咧，你何會有健康咧？你如果冇健康嘅身體，幾多錢嚟都冇用。咁如果你知道有啲事我唔可以唔理嘅就唔理，為咗自己有啲清淨，最緊要就係唔好擺咁多事喺自己嘅身頭，咁你咪得到平靜和諧啦。咁人與人之間摩擦少不免，但係點樣自己去抒發咧？如果我自己咧就應該念多啲經咯，念多啲佛號啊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咁你成日念咁其他雜事你又唔會侵擾到你自己，咁你自己咪安樂咯。好似